九龍香格里拉自助餐做緊買一送一優惠，人均都係400蚊左右，可以任食龍蝦、鮑魚、焗蠔同和牛。好耐冇見啦！咁我哋今日忽發奇想咧嚟食 buffet 就即時拍段片俾大家，所以冇帶錄音機啦，冇帶 stand 啦，乜嘢都冇，用最 raw 嘅方法拍俾大家睇。用個手機。跟我哋去睇下啦 ，Let's go！龍蝦都係今次嘅重點，一出就勁多人食嘅。不過咧，佢都真係 keep 住有出爐，所以大家都唔使怕。點啊？佢咧幾讚，佢有龍蝦味，我唔會係好食嘅感覺。OK，宮崎和牛啊！嗰個牛脂咧係好豐盈，所以咧佢入口咧有個爆發嘅感覺。咁佢個牛真係好食。係咪可以再攞啊？食得落，我覺得呢個牛係今晚最好食㗎。講到咁好食，我都試下先。好食過真係。我燒焗嗰邊香香嘅啦，有好多牛脂嘅感覺啊。呢個蝦魚都幾香，但係冇蠔嘅腥味，而且佢個肉咧其實咧佢都好幾多嘅，唔會話好薄一食就冇咗咯。白汁飯啊，飯都 OK 嘅，就係同芝士比較香咯。咩感覺？牛咧冇牛叉燒到牛味咁濃郁，佢唔算好乾柴咯，不過又唔係覺得好出奇。就係咁樣聞咧，個羊味咧都幾出幾酥嘅。一咬落去咧，嗰個羊味喺個口嗰度爆發，我覺得呢個羊味都幾香，好食過牛咯。嫩啲係咪？佢個夾螺絲咧都有蟹膏個香味嘅，但妙素話係好濃郁咁樣，但不唔錯啊，啲 buffet 嚟嘅。集咗中式同埋印度嘢混合嘅，先嚟試下個馬沙文牛肉先。食咗佢幾款嘅咖喱咧，覺得佢雞嗰個質素同水準咧掌握得穩定過牛啊，因為雞普遍都會滑啲啦，牛就真係一啲啲啦，有啲會比較柴啲、乾身啲，但係個咖喱底咧係幾香嘅。印度嘅菜式仲試咗2款印度烤雞、印度炒飯、唔同口味嘅印度烤餅、胡椒餅等等。呢個蝦片有咩特別咧？其實特別就係佢個咯，因為好多時咧自助餐食到嗰啲蝦片已經係唔同咗，因為有啲成辣。牛叉燒勁腍勁入味，堅係食得過喎。其實呢度嘅熱分選擇唔少，主要以中西印為主。辛巴醬炒海鮮、炒雜菇、番茄長通粉、辣炒茄子、芝士焗椰菜花、海鮮荷葉蒸飯、燜牛肉、鹹蛋黃炒蝦、蟲草花蒸雞、海南雞配油飯、鮑汁炆鵝掌、伊麵、蒸蛋等等。講翻先，個蛋係幾滑嘅，不過就太淡味嚕。有啲兒童嘢啦，當咗啲曲奇餅咁。出邊仲有炸薯波、芝士腸炸雞塊、即叫即落嘅麵食區，同埋中西式嘅湯。5款嘅凍海鮮都好普通。刺身就有三文魚、吞拿魚、赤蝦、帆立貝同埋赤貝。佢刺身都 OK，冇腥味，又壽司嘅選擇唔多，有燒牛肉、火灼嘅三文魚、熟蝦同埋3、4款卷物啦。哎呀，唔記得講埋，出邊仲有甜蝦刺身、炸軟河蟹、角切魚生等等。至於前菜沙律，就有3款嘅芝士、煙燻三文魚、3款嘅火腿。其實呢，外邊仲有通常我哋都會 skip 嘅沙律。至於清真區呢，就有好幾款鷹嘴豆泥。不過老實講，呢啲都係我哋會 skip 嘅部分。甜品就係例牌，樣樣都拎一件返嚟試。齋講個賣相嚟講呢，都算幾精緻嘅。基本上呢，都係一啲細細件嘅蛋糕仔啦。整體嚟講味道都可以，細細件輕鬆 KO 冇難度。甜品時間，焦糖燉蛋。呢個人又要食雪糕啦。甜品區仲有朱古力噴泉糖、棉花糖，小朋友見到應該勁開心。飲品都係例牌，有果汁、咖啡、汽水啦。好食得好飽。係啦，話咁快食完今餐啊，你覺得點啊？我覺得今日食最大3大亮點咧，應該龍蝦係鮮味大大嘅，鐵板鮑魚係啦，同宮崎和牛呢3樣係真係突出嘅。咁其他熱食你覺得點啊？熱食我覺得正常發揮啦，係啦。
冇話好有特別大嘅驚喜啦。又唔係特別差咁樣咯。咁要有嘅款式都有齊嘅，咁佢中西式、印度嘢都選擇比較多啲嘅，仲有啲清真嘅食物咁樣。咁冷盤都係選擇相對嚟講就多少少。咁然後仲有刺身，我覺得 OK，佢真係有鮮味，而且厚切大片。但係凍海鮮方面咧，我就覺得佢選擇比較少咯。係凍海鮮係弱少少啦，不過我哋本身自己唔係特別中意食鋪飛嘅凍海鮮，成日我都覺得冇乜鮮味嘅。普遍上甜品我有啲小失望，我覺得佢真係好 average 嘅水準啦，冇啲好特別嘅一啲甜品又出到嚟咯，食個味道上都係 average 咯。好，咁今日就食住咁多先。如果大家咧有興趣喺我哋拍更加多嘅片嘅話咧，記得喺下邊嗰度留言。最後要講咩？記得做齊 CLS 三部曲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，仲有記得訂閱埋我哋嘅頻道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大家，拜拜。